從眉頭和動作分辨，何謂潛藏內心惡念？在迷惑裏拆穿，看着誰在瞞騙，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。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，總捉到你的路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我都可看到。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偏欠缺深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你心虛我知道。咩話？入咗醫院？唔使問啦，又炭疽啦。佢係咪傻㗎？都未搞清楚件事，就係咁打你。佢哋班人話我玩嘢喎，又話上次打完我唔知驚，今次又話我咩殺咗佢隻狗喎，我都唔知你講緊乜嘢。跟住俾佢搏暈咗啦，醒翻之後就喺呢度咯。原來好在你啲警察經過咋，如果唔係我今次實俾佢打死嘅。你聽我講，今次一定要落保啦。唔使喎。我下次醒目啲，見到佢哋避開就得㗎啦。佢傻㗎嘛！你再係咁落去，實俾佢打死㗎。如果真係要報警嘅，咪真係擺到明同佢過唔去，到時候激嬲咗炭疽，仲多事啊！放心，我唔會俾你有事。阿仔，係，得真嘢話。哦，喂，金貓啊，一齊啊！冇錢開飯，好鬼識講笑，兩朋友真係咁講嘢。喂，家姐，我咧有個 friend 叫趙文海啊，阿海啊，你都識㗎啦。冇搞佢啦，好嘛？阿 Sir，你講咩啊？邊個阿海啊？唔知啊，你搞佢，我會唔客氣嘛，係咪先？你恐嚇，睇唔睇到啊？差人恐嚇良好市民啊！你嚇鬼咩？阿 Sir，我哋啲良好市民嚟嘅，你唔好恐嚇我啦。咁我同你講，搞個海咩事都冇啦，係咪？我搞佢，佢搞我在先啊！我隻 Lucky 點樣死啊？死得好慘啊！俾人一棍毆死啊，連條頸都斷埋啊！畜生嘅嘢，我唔得閒同你講啦。唔好玩嘢啊！我同你講，炭疽，阿海有咩事，我一定入你嘅數，你一定要冇啖好食，冇人知。睇下點？呢個炭疽投訴你恐嚇佢啊！你係警察嚟㗎，你真係同啲黑社會講數？佢一次又一次咁打阿海，打到佢入廠，唔通我唔理？咁你真係濫用職權啊！我冇，我就係警告佢啫。咁你有冇同佢講，如果趙文海有啲咩事入佢數，唔會俾好日子佢過啊？有。你手頭上嘅 case，我會 pass 俾其他同事，你即刻放假。姚 Sir，而家炭疽懷疑阿海打死軍佬同埋隻狗揾人揼佢喎，阿海根本就乜都冇做過，我冇做錯，唔需要放假。你仲話冇錯？第一，呢家仲未揾到殺軍佬個兇手係邊個，而趙文海同炭疽有過節，佢當然有嫌疑啦。第二，冇證據證明炭疽係打傷趙文海嘅。第三，如果趙文海懷疑炭疽打佢，應該係報警啊，唔應該係你去揾炭疽。報警有咩用先？我哋最多咪的阿炭疽翻嚟盤下佢，然之後咪放咗佢咯。連你都咁諗自己，嗰啲市民點諗我哋啊？炭疽係黑社會嚟㗎，你係警察，為咗避嫌，我勸你唔好同呢啲朋友接觸啦。姚 Sir，
你戴有色眼鏡睇下海啊！你唔好同我鬥氣好唔好啊？我唔係同你鬥氣啊！阿海我一定幫硬㗎。佢坐我監，老婆無端端俾人懟冧埋，仲唔夠慘啊？入得黑社會預咗係咁噶啦，佢曾經犯過嚴重傷人㗎，出翻嚟又同炭疽班人有恩怨，你維護呢啲人斬死㗎咋？係，佢淨係做錯過嘢，但係改過自新啦，做咩唔信佢啫？佢有幾真心講句，你知幾多啊？佢係咩人？你係知幾多啊？你成日以為乜都知，其實乜都唔知。佢唔係想自己入黑社會㗎，佢係臥底啊！佢同我同一間中學嘅，係我啲師兄。後尾喺警校又撞翻，我唔知點解。差唔多畢業嘅時候，佢竟然喺警校裏面打人。唉，贏波唔使多，1分就夠啦。喂，做咩啊你？唔好意思，一時失手啫。正話打波你已經係咁撞噶啦，你擺明有心。我而家係發爛渣，屈得就屈。你個 PK，你咪以為拆得掂阿 Sir 仔度廿文廿武啊？你阿 Sir 側邊隻狗咋？講咩啊？喂！我一靜，點解佢要咁衝動？後嚟見翻佢，我終於明白，原來喺學堂嗰陣，佢已經俾阿 Sir 睇中，被徵召做臥底，所以佢出手打人，造成被踢出學堂嘅假象。有人報警，話有人打人喎，點啊？咩打成係咁啊？阿 Sir 問你嘢啊，答人啦，冇啲禮貌。係我自己唔小心整親㗎。唔使驚喎，邊個打成係咁啊？係呢個啊？喂，係佢啊？唔係啊，唔關海哥事啊，我自己整親㗎。仲帶止血，所以流血不止阿 Sir 收屍啊！Sorry Sir， 要你辦一趟添。全部的出去查家宅，慢慢傾。你係炭疽條僆，炭疽同太子唔妥嘅，而傻慶咧就係太子個頭馬。係咪炭疽叫你懟冧傻慶啊？我同你講過好多次啦，單嘢真係唔關我事嘅。你講啊？唔通傻慶自己懟冧自己？你咁啱經過啊？嗰日我同班兄弟飲緊嘢，咁突然間我收到 call，有人叫我去後巷，咁我去到見到佢攤咗喺度啦，之後俾人搏暈咗，一醒翻咪見到你哋咯。咁啱啊？點啊？鑑證科啱證實咗阿玉刀上面有嘅指紋，我都正式攞起訴你嚴重傷。搶嘢啊！搶嘢啊！阿婆，你爭係咩事啊？哎呀，頭先有個男人行近我啊，跟住我銀包就唔見咗啊！咁你有啲咩特徵？去咗邊邊啊？過去嗰邊啊，佢行路趌下㗎。喺度等我阿婆。哦。喺度。係你啊？咩事啊？阿婆個銀包啦。咩銀包啊？仲唔喐？仲扮嘢係嘛？啱出翻嚟想又翻去坐啊？我都唔知你講乜嘢。唔好意思啊 Sir， 我真係大懵啦，我將個銀包咧擺落個袋度都唔記得咗。下次揾清楚啲啊嘛，阿婆。哦。你話要偷嘢啊？越叫你走，唔追你追邊個？咁你追我，咁我咪以為啲仇家咯。條路你自己揀嘅，要怪人啊？怪自己啦！我怪自己乜嘢啊？怪我入邊坐咗幾年監，怪我害死咗個老婆。或者因為而家我喺入邊坐咗幾年監，你而家就當我係賊啊？你自己攞嚟嘅喎。當你喺警校，個個對你幾大期望，你唔珍惜再黐埋炭疽度，你唔好話俾人聽你當警校添啊！咁我咩都唔知道，你冇資格話我。我冇資格，我係差人，你係賊啊！我就有資格拉你啲敗類。我唔係敗類啊！我喺警方做咁多嘢，我得到啲乜嘢啊？我乜嘢都冇㗎。講咩？當你係上頭拜外炭疽身邊嘅臥底啊！我係臥底嚟㗎。佢講自己係臥底，你就信？佢講大話冇咩好處。可能佢係博你同情，等你唔使懷疑佢係殺軍佬個兇手咧。你唔好成日覺得人哋講嘅嘢就係大話先得㗎。你咁100%肯定？如果嗰日我唔幫佢，佢一定會俾人打死。如果佢殺軍佬嘅，冇理由冇能力還手啊！佢真係想做翻好人嘅，我唔覺得佢要喺我面前做戲咯。佢係咪做戲要佢自己先知？信我一次咁得啊，姚 Sir。我信你啫，但係你都要說服我，佢係咪一個值得信嘅人先得㗎？
西九龍重案姚幫辦。先生要啲咩？唔要住啊，唔該。哦，好啊。軍佬死咗你知㗎啦，有嘢想問下你。咁驚做咩？驚有人打你啊？冇嘢啊。阿 Sir，你咩快啲問啦，我準備開工啦。你以前係咪跟炭追揾食㗎？係。咁以你所知，炭追同太子係咪有個牙齒印㗎？冇錯。你放監出嚟之後有冇見過炭追？冇啊。我同佢冇聯絡㗎。咁死咗嗰個軍佬咧，你識唔識佢啊？識。佢跟咗太追好多年。其實你係警方派炭追身邊嘅臥底。我唔係。真係？我都話唔係喎，你問夠未啊？你一定係臥底。我唔係臥底啊！我唔係啊！你全部都係衰，你全部都唔信我，你俾條路我行啊，好唔好？點解你會咁講啊？我知你想逼我講嘢，我唔會上當，我唔會講噶，我唔會講翻以前嘅嘢噶。小 Sir， 我逼佢啦。係你叫嚟試我，我係都想幫你嘅。因為你個臥底身份俾人揭穿，所以你老婆俾人殺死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！你講大話，你老婆俾人殺死嘅原因就係因為你係臥底。唔係啊！我自己死同我做臥底冇關㗎，係嗰班人累死佢，唔關我事㗎。我有答案啦。食完嘢翻工，開工啊！喂，小 Sir， 翻嚟講。Sorry， 海。喂，姚 Sir， 阿海係咪真係臥底？我覺得佢唔似講大話。咁今次有啲咩表情啊或者動作睇得出？嗱，當一隻船遇到大風，我哋要拋出一個錨，穩定個船身。嗱，我連續問佢幾條簡單而佢又可以誠實作答嘅問題，而我每問一條就會敲兩下台。嗱，呢一下動作就等同拋出一個錨。其實同訓練狗隻同一原理。如果你想佢同你握手嘅話，每次餵嘢食之前，你要提高佢嘅前腳。久而久之，當佢見到有嘢食嘅時候，佢就會伸出個前腳同你握手。呢一種叫做條件反射。當我再問多2-3個問題，佢就會潛意識將敲台同埋誠實作答拉上關係。到我再問我想問嘅問題，例如係你係咪臥底，佢就會講出真相。呢一種方法叫做誠實之錨。其實你係警方派炭追身邊嘅臥底。我唔係。真係？我都話唔係喎，你問夠未啊？佢本來係想答係，但係佢係一個既敏感又聰明嘅人，佢好快就知道呢個係個圈套，所以佢答我唔係。嗱，既然佢有咗醒覺，我就唔可以再用同一個方法。於是，我拋出另外一個錨，叫做痛苦之錨，係用佢痛苦嘅經歷嚟刺激佢講出真相。唔明。好簡單啫，佢老婆死咗，佢一定好痛苦㗎。為咗減輕佢痛苦嘅感覺，唯一嘅辦法，佢就講出實情。因為你個臥底身份俾人揭穿，所以你老婆俾人殺死。唔係啊，唔係啊！你講大話，你老婆俾人殺死嘅原因就係因為你係臥底。唔係啊！我自己死同我做臥底冇關㗎，係嗰班人累死佢，唔關我事㗎。你用呢種方法會唔會殘忍咗啲？係殘忍咗少少嘅。秋芬啊，你有機會見到佢，幫我同佢講聲 sorry 啊！佢覺得我出賣佢，可能唔睬我咧。我睇得出佢對人係缺乏信任嘅，身邊有咩異常嘅動靜，佢都以為有人想襲擊佢。會唔會係佢坐監嘅時候成日俾人打咧？都有可能㗎，加埋佢以前係臥底身份，佢好似好困擾咁，怕有人傷害佢，所以佢對身邊嘅人同事都好敏感。咁可唔可以證實佢同軍佬嘅死冇關咧？雖然佢同炭追有仇，又有殺人嘅動機，但係佢隻腳跛下跛下咁，佢又長期處於惶恐同緊張嘅狀態，唔可能赤手空拳殺人啩。
呢一個就係我老婆阿慈。我聽炒粉講，你睇人好叻㗎，我想你幫我一個忙。講啊！我好想知道，究竟係邊一個殺死阿慈？點解要殺佢？阿慈佢係一個好善良嘅女仔，佢唔應該咁樣死嘅。點解個次要咁樣對佢啊？海上，你幫佢睇下，究竟係炭疽定係太子殺佢老婆？你想報仇？你放心，我淨係想幫阿慈攞翻個公道，我唔會亂嚟嘅。我點解要信你啊？你睇人唔係好叻嘅咩？我有個條件，你要坦白同我講，當初嗰件事嘅來龍去脈。6年前，我的確係警方派入社團嘅臥底。我嘅直屬上司叫做黃天榮，黃 Sir。嗰陣時，太子同埋炭疽係同一個字頭，佢哋主要喺深水埗同埋旺角一帶經營嘅係黃賭毒生意。佢兩幫人馬嘅地盤越做越大，氣焰仲越嚟越囂張，根本就冇將警方放在眼內。上頭擔心再咁搞落去會控制唔到。所以就要按埋炭疽身，揾多啲佢嘅罪證，處死佢。唔好意思啊，走廊閘嗰頭。唔係走廊閘，係你牙閘啫。擺到明玩嘢啦。算啦，新靚啊！佢叫阿海，唔知批佢啫，同大子沙下冧啦。我點解要同佢沙冧啊？唔使咯。我跟咗炭疽冇耐，佢已經好重用我，話我夠膽識、夠吉士，但係細都估唔到，連太子都想揾我過嚟幫手。飲杯先。唔使啦，有咩就一句到尾。好。我最近收到風，話炭疽同隔離字頭嘅大佬黑鬼清行得好埋，仲一齊搞院仔。我哋阿公一直都唔拉企黑鬼清，佢覺得炭疽想起飛腳，而家只係爭真憑實據，所以叫我哋收下風。你爆啲料我知，等我可以交差。呢度400個，幫到我嘅話，啲錢就係你。你覺得我出賣炭疽？咁你諗你啦。不過，如果俾炭疽知道你係主動上嚟爆料俾我知嘅話，你估炭疽點對你咧？唔緊張喎，純粹講笑。不過有句説話我好認真，同錢作對嘅人一定唔會有好結果。我知太姐有心擺我上台，等我冇彎住。我嗰陣時真係唔知點算。但我又知道今次有一個好好嘅機會，可以等佢哋鬼打鬼。於是我就拎咗呢筆錢，即刻去揾黃 Sir。咁而家點算啊？你收埋佢先，我會諗辦法。引蛇出洞，一網打盡。你又要諗到幾時啊？而家太子嗰邊逼得我好緊㗎，我驚再拖落去，連炭疽都知道呢件事，到時我實死緊㗎。定啲嚟，你咁醒目，見招拆招。過咗冇耐，我收到炭疽嘅 call。佢要我收一條街數，嗰日我飲咗酒，有啲醉。點不知我去到後巷，就見到一個人攤咗喺度。我認得出，嗰個就係太子嘅頭馬傻兄。哇！警察咪喐，放低把刀，慢慢企身。我醒返之後，雙手擺頭。我見到好多差人喺度。佢哋以為傻兄係我斬嘅，
但係其實我心裏有數，我知道炭疽開始懷疑我賣料俾太子，佢根本就想借刀殺人，想屈我入去坐。黃 Sir， 我幾時先可以出得去啊？忍耐多陣啦，我諗緊辦法㗎啦。阿海，你真係冇斬到人。你懷疑係我斬阿傻慶啊？我當然信你，但把刀上面有你指紋喎。太子嗰邊一口咬定係你做，炭疽企埋雙手喺度睇，所有證供對你不利，我真係驚幫你唔到啫。黃 Sir， 不如揭穿我臥底嘅身份啊！唔得，發生咁大件事，未必保到你嘅。就算保到你，保唔到你條命啦。而家外邊啲古惑仔周圍傳緊，話有臥底入咗字頭，佢哋四圍咁抄緊個臥底出嚟，諗住立大功。我以為可以好快出翻嚟啦，點知我一等就足足等咗大半年，一啲消息都冇，連黃 Sir 都冇再嚟揾我真係好失望。我一心加入警隊，係立志成為一個好警察，點知我到咗生死關頭，竟然叫天不應，叫地不聞。我日日喺入邊俾人打，日日受虐待，根本就冇人理過我。筆錢喺邊度？快啲講！咩筆錢啊？我都唔知你講乜嘢。仲快嘢！我知打我嘅係太子嘅人，佢哋想我嘔翻400萬出嚟，但係我死都唔肯講。我怕一講咗出嚟，就會乜嘢都冇晒。而家唯一可以揸住嘅就係呢一筆錢。我知我唔應該咁樣諗，但係我付出咗咁多，呢筆錢係我應得㗎。有一日，阿慈嚟探我卡，我暗示咗俾佢知筆錢放喺邊，但係無奈，我睇報紙就睇到阿慈俾人殺咗。小 Sir， 我咁大個人都未試過救人，我今次希望你可以幫我查下，到底邊一個係殺死一次嘅兇手？你當幫我好，當幫阿慈又好，還翻個公道。唔該你啊，葉 Sir。黃 Sir， 喂，坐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我約咗你，反而我要遲到。啊，咖啡。仲叫我做嘅咩黃 Sir 啊？我冇做警察好耐噶咯喎，唔見一排啫，變得咁客氣啊！我都做過你呢行啊，明嘅。啊，你又開心啦！呢家喺保安公司做高層，日日揞腳，嘆住咖啡睇我哋係咁跑到身水身汗。一係咁啊，你學我提早退休。而家有錢好蛇龜㗎，個個驚人標心，一出手好闊綽，出好多錢請我嚟嘅，好世界。我退休，過多幾年先啦。誒，黃 Sir， 點解你當年突然間咁急退休嘅？你話齋辛苦啊！啊，唔好講咁多嘢。你今日約我出嚟，咪仲傾下閒偈啊嘛？關於一單 case， 你記得邊個趙文海嘛？以前喺深水埗做咗炭疽嘅左右手。佢啊，佢唔係仲坐緊監嘅咩？啱啱放翻出嚟，不過佢又麻煩啦，又牽涉入單命案嗰度。可能啲古惑仔死性不改啊！不過聽佢講，佢當年係 under 你做臥底嘅喎，並唔係咩古惑仔，係咪啊？呢啲咁敏感嘅問題，我點答你啊？時隔咁耐啦，唔記得咁多啦。揸咖啡。唔該。啊，趁住試下啲咖啡啊，呢度唔錯㗎，不過都比唔上灣仔嗰間總店。下次我同你去試下。好啊。趙文海唔止話自己係臥底，佢仲話自己當年坐監係冤獄嚟嘅。如果係真嘅，真係好慘。我見到佢呢家隻腳跛啊跛啊，做小販揾朝唔得晚。你話如果俾佢知道當年係邊個害佢嘅咧，嗰個人一定冇運行。唔好意思，你都話轉話題唔講，我仲夾硬講。睇嚟我都要諗下幾時退休。到時你咪 call 我咯，我實留翻個位俾你。我哋翻查啲資料，軍佬嘅死
可能同5年前一單兇殺案有關。認唔認得呢個女仔？好似喺邊度見過啊？哦，我認得，阿海條女。呢個女仔叫林念慈，5年前俾人殺死棄屍荒野。我哋估計軍佬被殺，其中一個可能性係人懷疑你殺死林念慈，所以殺你嘅人報仇。黐線嘅，殺人咁大件事，你兩個咪噏得將人噏啊！我炭疽出嚟行啊！如果我有做嘅，我就會認；我冇做嘅，死都唔會認啊！呢條女啊，阿海嘅人，咁軍佬知阿海殺㗎啦。我一早就估到啊！呢條咁嘅反骨仔，你通街都係仇家，呢一單案只係其中一個可能啫，你冇亂嚟啊！據稱呢個林念慈當時因為身上面有一筆巨款，所以先至俾人殺害。但係後嚟嗰筆錢唔見咗，你知唔知筆錢喺邊啊10成10喺太子度啦。呢筆錢太子係用嚟收買阿海嘅，點知呢個反骨仔收咗人錢又唔敢過檔，跟住仲坐埋監添。個太子啊，人又冇，錢又冇咯，咪嘢對冧條女攞翻啲錢咯。嗰個阿海啊，尋仇啊，問太子咯。你哋啊，以後唔好再嚟煩我啊！有嘢啊，問太子啊！你知唔知林念慈手上筆錢最後去咗邊啊？阿 Sir， 我都想知筆錢喺邊度啊！但係嗱400萬啊，我真金白銀攞出嚟噶嘛！有人話你當年為咗揾筆錢，所以捉咗林念慈去問，但係乜嘢都問唔到喎。會唔會因為咁你嬲得滯，所以殺咗嚟泄憤咧？你千祈唔好亂講，我連個女仔個樣係點我都未知。況且如果我有做到嘅話，當年都俾差人拉咗啦，仲點會咁得閒坐喺度俾你問長問短啊？係嘅，係啦。關於個女仔嘅死，你最好問翻炭疽。我仲記得啦，當年個女仔死咗冇幾耐，炭疽就買咗個新遊艇。嗰時根本冇乜嘢做嘅，邊咁多錢買遊艇啊？係啦，10成10炭疽做，快啲佢翻嚟問下啦。我哋會嘅。好嘢，炒粉！依家唔止睇人叻，仲識得議政制度。跟你學嘅啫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你搞我啲咩啊？頭先我問太子筆錢去邊嘅時候咧，佢咁樣翹埋隻手翹得好實，證明我一提一筆錢，佢有啲興嘅。但係當我問佢有冇殺過林念慈嘅時候，佢就係識咁樣喐喐條呔。我記得姚 Sir 講過，依下動作係講大話常見嘅小動作嚟。嗱，因為講大話嘅時候咧，血壓會上升，咁令到敏感嘅面部同埋頸部嘅神經組織都會痕癢起嚟。咁一講起大話咧，就會拗下條頸，呢個好正常。於是頭先咧，我就專登唔出聲，諗住試下佢。因為一個人講大話嘅時候咧，佢會好想知道對方係咪信佢。終於咧，佢自己忍住開聲補充。唔怪之頭先你問下唔出聲，又踢我一腳唔俾我問嘢啦。依而家咁樣睇，殺林念慈都係得2個動機嘅啫。一係就攞唔到筆錢，嬲低齊殺咗個女仔；一係就攞一筆錢之後殺個女仔滅口。第一個推測可能接近啲，照我推斷咧，筆錢唔係太子攞咗，係有其他人攞咗。你懷疑筆錢喺炭疽度？頭先炭疽講你嘅時候就指住你，講自己嘅時候指住自己。呢一個係詮釋性嘅動作，係用嚟解釋自己嘅説話內容。嗱，頭先炭疽講到筆錢嘅時候，佢一下撥頭髮嘅動作，呢下係控制性動作，同摸鼻摸耳珠一樣，都係講大話嘅典型動作。但係同一時間，佢又冇晒先前所講嘅詮釋性動作，所以佢喺度講緊大話。而且佢答問題嘅速度好快，好似咧將一早預備定嘅大話咧講晒出嚟。即係最有嫌疑殺人嘅係太子。筆錢就係炭疽度。你哋兩個一唱一和都幾夾㗎喎，就由你哋兩個去揾太子。鬼佢夾啊！仲話唔夾？嗱 ，this is an order。 Yes sir。Phoenix 阿明，你去揾炭疽睇下咩料到。Yes sir。炒粉。我同你揾趙文海。哇嚇！差唔多1點，係咪1點啊？夠鐘食 lunch 㗎啦喎！哇！乜嘢咁殘眼啊？哦，咁撈。sorry 啊，殘親你，唔好意思啊。阿希哥，你隻錶好閃好靚啊！邊度買咁靚嘅 A 貨啊？介紹俾我啊！喂，咩 A 貨？喂，真嘢嚟㗎，幾個月人工啊 A 貨。其實咁樣嘅，隻錶咧就我女朋友仔送俾我嘅。過2日咧，我陪佢去波啊，佢話咧送隻錶俾我襯翻套西裝喎。哇！呢隻金色錶襯咩西裝咁巴閉啊？你幾時有女朋友㗎？我啱啱想介紹俾你哋識啊！噔噔，咦？呢個好熟面口喺邊度見過咧嚇？話你
唔識嘢就唔識嘢啦。烏英，娛樂新聞你熟啊？你就知邊個㗎？呢個咪城中名媛萬子媛咯。Bingo 咪就係佢咯！哇！呢啲咁有外表但係咁冇內涵嘅女仔，邊度揾到好嘢啊？你咁樣話人嘅你嚇？我同你講啊，緣分嘅嘢咧，要嚟就嚟，要擋都擋唔住㗎。我就係咁樣啦，邂逅咗媛媛，開始一段華麗璀璨嘅戀情。戀情璀璨啦，定人哋啲錢璀璨啊？哇！你烏英咁講嘢㗎你嚇？好啦好啦，唔好嘈啦，唔好阻住條路啊！落停啲慢慢璀璨啦。好啊好啊好啊！我約咗朋友食 lunch 啊，你哋自己食啦，拜拜。係咧，雨 Sir， 上次話你會揾阿黃 Sir 嘅，係咪已經揾到佢啦？佢講乜嘢啊？我有揾過佢，但係我一提起你，佢就避我眼神，仲轉話題添。佢好似好唔想提起你嘅事。如果黃 Sir 眼中你只係一個普通古惑仔，佢唔需要對你咁避忌。但係如果你係佢嘅下屬，仲要係完成唔到任務，變埋節坐埋監嘅話，佢有咁嘅反應好正常。咁你哋係咪真係信我以前係臥底啊？咁你哋係咪會幫我啊？但有件事好奇怪，我查過你坐監1年之後，黃 Sir 就退休，跟住1個月，你老婆就俾人謀殺。冇理由嘅。我記得我出事冇耐，黃 Sir 提過佢自己係見完 boss 先嚟見我㗎。佢仲話如果 OK 嘅話，咁會將我份 file 就 pass 俾第二個 follow。佢冇嚟喺呢段時間度退休㗎喎。嗱，我哋去過黃 Sir 當年手嘅橫頭問過，原來佢當時爭落一大筆賭債，俾人追數，所以先至即刻退休，攞啲長糧嚟還債。仲有佢喺1年幾之後，先入嗰間保安公司度當管理層。爭人錢，佢未有後着就退休。當年叫我 keep 住嗰400萬，就係想拖延我時間，跟住就等機會吞咗嗰筆錢幫自己還錢。點不知佢攞唔到，就無奈咁樣退休。怪得知啦，黃 Sir 不嬲做嘢都好果斷嘅，但係嗰一次處理嗰筆錢咧就優柔寡斷咁樣。當年嗰啲錢有可能落喺炭疽嗰度，但係人就唔係佢殺。咁係邊個啊？呢啲只不過係推測啫，仲未有證據。不過你放心，我哋會幫你查落去。唔該晒你啊，姚 Sir。如果我當年有一個好似你咁好嘅上司，我就唔使搞到咁樣。係咧，姚 Sir， 點解你會諗到呢單 case 係同黃 Sir 有關嘅？因為我同佢講，如果俾你知道邊個害你嘅話，嗰個人實冇運行。當時佢露出一個好恐懼嘅表情。佢哋嘅上司好可能內疚當年幫唔到你，又或者係佢怪你完成唔到任務。但係佢咁恐懼嘅表情，我覺得好奇怪。除非佢當年係因為佢自己嘅私心而害咗你，所以佢好怕你去揾佢報仇。仲報乜嘢仇啊？好清楚自己嘅，過咗去嘅嘢係翻唔到轉頭。你放心啦，我唔會亂搞嘢嘅。我唔想再搞到自己冇咗更多嘅時間，冇咗認翻個女嘅機會。唉，跟咗太子成2日，唔係飲茶就係焗桑拿，真係得閒啊！記得啊，今日去波啊嘛，紅色嗰條呔我記得啊。OK，I love you。點啊？同我講嘢啊？係啊，我叫你去死啊！發咩神經啫？邊個發神經啊？做緊嘢㗎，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同妹妹談情得唔得啊？而家咪做緊嘢咯，及住太子。係咪啊？黃咗啊？點啊而家？咩事啊？小妹係咪有事揾我咧？呢位係咪認錯人咧？我哋咁啱路過啫喎。係啊，咁啱㗎咋？咁啱啊！咁講做乜？襲警啊！哎呀，原來阿 Sir 嚟㗎，早啲講啊嘛，唔好意思。唔知個 boss 犯咗咩事，要俾你哋跟咧？如果冇犯法嘅，怕咩人跟啊？阿 Sir， 你跟咗我2日㗎啦，如果冇料到就收隊啦。我就揾到證據咧，送你入赤柱㗎。好啊，莫講話一等良民啦，就算想夾硬砌我生豬肉，我都大把錢，好多大狀幫我。我諗我唔使自坐監㗎。你咪以為有錢大晒啊 ？Sorry， 有錢真係大晒。不過我諗佢唔會明呢個意境。唔明。Sir， 電話響啊，聽電話啦，可能係豬豬女朋友打俾你咧。啊！
門？做緊嘢啊？咩啊？轉粉紅色領呔 ？OK，I love you。I love you。I love you。上我話你幾咁巴閉啫，好似狗喺度咁吠嘅啫嘛。喂，其實我想問下你，究竟你係豬定係狗？抑或豬狗都不如？好啦，我講夠未啊？喂，Madam，不如咁啦，我勸你下次行邊咧就唔好帶佢啦，帶警犬一扮。喂！點啊？雨神揾你冇事啊嘛？你咁緊張做咩啊？哦，原來係你督我背脊，話我做嘢唔專心，搞到姚 Sir 照到甩肺啊！我冇啊！我哋做咗拍檔咁多年，你咁樣諗我？冇啦，而家冇啦，冇得撈啦！真係唔關我事㗎。冇得撈，究竟咩事啊？喺度，單嘢好濕碎啫，唔使炒啊！我同阿姚 Sir 講聲啊。誒，炒咩？冇，唔玩啦！玩咩啊？其實唔係姚 Sir 炒喎，係我自己唔撈啫。咁我做到悶咪轉行咯。你又係嘅嚇，跟咗姚 Sir 咁耐，一啲嘢都學唔到啊！我做少少戲啫，就點你陀陀令啊？喂，阿希，你係咪真係做戲㗎？點解話俾 U Sir 鬧兩句，你頂唔順自己辭職唔撈啊？Madam，你當咩人啊嚇？3歲細路哥玩衝動啊！其實件事係咁嘅，媛咧就叫我去爹哋間公司度做，打理佢旗下200幾個物業嘅保安。喂，人工咧就而家幾倍添啊！咁有前途，係咪要撲到去做先？咁聽落真係幾好喎。咁位高權重，小心冇咁大個頭，笠唔落咁大頂帽啊！你唔使擔心，媛不知話我幾咁 potential，no problems 啊！一場同事咧，我唔會唔記得你哋㗎。嗱，總之我喺嗰邊一坐穩個位，就會逐一介紹你過去做。係啦，撐你還撐你，不過我都係中意撐人多啲啊！咁啊，大家都有權選擇自己唔同嘅路嘅嚇。阿希，雖然同你唔係做咗好耐同事，但係你話走都有啲唔捨得嘅。你 last day 嗰日幫你搞 farewell party，OK？我都話啦，Madam 係錫我嘅。邊度 farewell 好啊咁嚇？救命！救命啊！救命！救命！佢情況點啊？個 patient 身上有多處嘅傷痕，好可能係俾人毆打而造成嘅。佢頭部咧經過多次俾硬物而撞擊，令到頭骨爆裂啦，腦部內出血，而佢頸椎同埋喉嚨亦都受到嚴重嘅創傷。雖然已經冇生命危險啦，但係咩？佢好可能會變成植物人，甚至乎醒翻都會全身癱瘓，可能會失去講嘢嘅能力。唔該，唔使。趙生，你琴晚11點至12點喺邊度？我喺屋企。喺屋企做緊咩啊？瞓緊覺咯。朱 Sir，咩事捉阿海翻嚟？當時有邊個證明到你係喺屋企啊？冇喎，我尋晚成晚都喺自己間房度冇出過門口。U Sir 究竟發生乜嘢事啊？退休警務人員黃天明俾人襲擊，依家重傷昏迷咗喺醫院。U Sir 受咗傷？佢俾人踢到內出血。你哋而家懷疑係我做㗎？U Sir，有冇咩搞錯咗？你點會懷疑阿海㗎？炒粉啊，不如你翻出去先啦，話。唔使，我好冷靜啊！我淨係想知道U Sir點解會懷疑阿海啫。黃 Sir 以前係你上司，你而家就冇同佢聯絡？我同佢嘅關係，我之前已經講晒俾你哋聽㗎啦，我已經冇再同佢聯絡㗎啦。U Sir 你知㗎？炒粉你應該知道屍體嘅傾談同埋落緊口供嘅分別係嘛？真係唔關我事㗎。我放咗出嚟之後，我已經再冇同佢哋聯絡㗎啦。我同你講咗話，黃 Sir 同埋林念慈嘅死可能有關，之後黃 Sir 又出事，有冇咁巧合啊？我知道我而家冇嗰啲不在場證據，但係你知我隻腳跛㗎嘛？咁我點可以踢到佢重傷啫？唔係咯，姚 Sir，阿海咁樣點樣傷人啊？我啱啱先至俾人打到入咗醫院咋，從來都只係人哋打我，我又邊有資格打到人重傷咧？我得咩？姚 Sir，應該冇嘢問啊嘛。冇啦，多謝你合作，你可以走啦。
李 Sir， 係咪仲係覺得黃 Sir 嘅傷同趙文海有關？唔知啊，但係佢正話冇講大話。係啊，我就係覺得佢個樣好誠懇，同埋好無辜啊。但係我總覺得成件事係咪真係咁巧合啊？嗱，黃 Sir 退休之前欠債，同埋佢曾經負責嘅臥底 case， 只有我哋同趙文海知道。又會咁啱，我將件事講俾趙文海知道，黃 Sir 就出事。但係佢隻腳發唔到力㗎喎，應該唔可以踢到一個人咁傷㗎。做咩啊？唔聽人電話不特止，連個希希豬鈴聲都轉埋。嗌咗交。咩嗌交？不知幾咁恩愛啊！做緊嘢啊嘛。你咁認真做咩啊？你都唔撈咯。我係當咩人啊？唔撈就去揸流攤啊！我先唔會咁做啊！翻你個阿海啊！買隻蛋都買咁耐嘅。點啊？買翻俾人啦，費事人哋嬲你啊！阿媛媛咧雖然有錢，但係就冇公主病嘅，佢先唔會嬲我啊！話口未完又打俾你啦，覺得你咁急會唔會有急事㗎？可能喎。你快啲接啦，最多我幫你急住啦。好兄弟啊！喂，媛媛，我今日唔知幾點收工喎，我聽日先陪你 shopping 啊！喂，媛媛，喂，放人飛機唔驚佢嬲你咩？嬲咩啫？咁男人嘛，梗要做嘢㗎啦。走啦！喂，瞓得咁貼，一陣間俾佢發現就弊啦。梗係仲弊啊！在迷惑裏拆穿，看着誰在瞞騙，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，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，總捉到你的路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我都可看到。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偏欠缺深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你心虛我知道。